有資料話，香港有1/10嘅人口都有糖尿病，人數都好多喎。等我問下醫師點樣可以改善糖尿病先。馮醫師啊，中醫點樣睇糖尿病呢？嗱，其實中醫咧嘅講糖尿病咧，就有少少似我哋古籍裏邊講消渴症嘅。咁消渴症裏邊，我哋分上消、中消同埋下消。上消咧就比較多一啲我哋話上部嘅症狀，例如係一啲口乾舌燥啊；中消咧一啲腸胃道嘅症狀啊，例如大便都會冇咁好啊，甚至有啲人會消瘦啊咁樣。下消咧就係關於一啲小便啊或者會尿頻啊咁嘅情況嘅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咧，點樣治療糖尿病呢？嗱，中醫方面咧，其實雖然糖尿病同消渴症唔係完全對等啦，咁但係治療方面咧，我哋都可以係針灸啦，同埋中藥結合去處理嘅。咁但係我哋都要按翻症型喎，因為唔同體質、唔同人咧，嗰個症型都唔同嘅喎。有啲人可能係脾胃嘅壅滯啦，有啲人可能係脾虛啦，有啲可能係濕熱啦。咁我哋根據佢唔同嘅症型咧，做翻相關嘅中藥啦，同埋針灸嘅治療嘅。有冇啲咩食療咧可以幫助改善糖尿病呢？食療方面咧，咁其實會有一啲叫沙參、玉中、麥冬咁樣嘅中藥去俾個病者啦。咁但係又唔係個個都啱嘅喎，因為咧通常我哋講沙參、玉竹、麥冬咧，咁係可以係啲肺燥嘅病人係比較啱啲。即係糖尿病裏邊，我哋再分去症型嘅。咁肺燥嘅患者咧就可以煲呢個沙參、玉竹、麥冬，甚至可以加少少瘦肉落去，咁就令到個味道好啲啦。咁有冇話按摩邊一啲穴位咧可以幫助到糖尿病人士咧？嗱，咁穴位其實都好多嘅，咁我主要講幾個啦。嗱，第一個咧其實係一個手部嘅，咁就係叫合谷穴。咁係一個手陽明大腸經嚟嘅，咁其實佢個作用咧，對於我哋一個通調嘅大腸經啊，都會有幫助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喺一個腳上面小腿嗰度咧有一個穴位就係叫足三里。咁足三里咧，咁其實係一個胃經，我諗大家好多人都知道㗎啦，其實係一個保健穴位嚟嘅。咁多按咧，其實對呢個脾胃好好啦。咁脾胃好啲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於幫助嗰個糖尿啊、控制血糖啊，都係有幫助嘅。咁中醫角度咧，有冇話可以預防到糖尿病嘅咧？嗱，其實咧中醫角度預防糖尿病咧，都同現代醫學有啲相似嘅。我哋覺得咧，因為糖尿病其實係一個消耗性嘅疾病嚟㗎。咁其實如果你話飲食飲得唔節制嚇，即係食得唔節制，飲得過多，其實都會影響。例如飲酒啊，食一啲肥甘厚味啊。咁譬如話我哋做運動都唔可以太劇烈喎，因為你消耗過多都會影響㗎喎。咁所以我哋希望咧啲病人一嚟唔好咁夜做一啲劇烈運動啦，二嚟咧平時都唔好做一啲話好似好衝刺性、好激烈咁咪即係令到腎上腺飆升嘅運動。咁我哋希望你都減輕啲嚇，緩和啲嘅運動嚇，咁令到個身心都係舒暢啦。咁亦都減少個身體嘅消耗嘅。唔該晒馮醫師。咁大家咧記住要注意飲食啦，有適量嘅運動，仲要咧作息有規律，咁就可以改善糖尿病㗎啦。